我親身經歷有一次我就同我朋友行街，咁入咗一間鋪頭，我朋友想揀啲嘢，咁我啊好似我自己唔啱我嗰啲嘢，我咪坐埋一邊咯我咪坐喺度等佢咯。咁坐喺度等嘅時候咧，有一男一女咧就入嚟㗎，我諗嗰個都係師奶同男人入嚟啦。個男人一見到我咧就好興奮啦，哇黃生，哇你點就坐喺度，你唔怕人認得你啊？唔知佢當咩強姦犯嚟嘅。我當時我哋呢行人答氣，我哋最驚就係人哋唔認得我啫。我啱啱想咁樣講嘅時候咧，嗰個女人就講啦，我未講喎，個女人就講：嘿，邊有人認得佢啫？咁我已經唔識得點反應，個男人嗱嗱聲兜啦，嘿，你講笑咩？阿黃生咁出名，咁多人認得佢，然後個女人即刻加多句啦，咁認得佢咁咪點啊？哇！我往日同你冇仇，今日同你無怨，你做乜咁坦白啊？咁跟住佢同個男人講一句嘢，我就明晒啦。跟住佢就同個男人講：你講咁多嘢做乜鬼嘢啊？快啲安埋篤尿返屋企啦！你覺唔覺得呢句嘢好熟口面？你養過狗嘅人你就明白。你通常帶狗落街，我哋就成日同啲狗咁啊，問乜鬼嘢啊？安埋篤尿返屋企啦！佢係帶個男人落街屙尿㗎。我唔知係咪淨係屙尿，因為佢另外隻手咧係揸住份報紙嘅。